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运。是，但是我们不是信命运自决的吗？你觉得我们还有得选吗？中英必败，中英必败。仲记唔记得六七嗰阵啊？我哋都不知几时香港可以早啲回归祖国。哈！而家啲后生仔调翻转头，唔认自己系中国人喎。我想揾工啊！你嚟香港就系为咗揾钱嘅啫。我仲以为落到嚟唔使见到毛主席。点放票啊？嚟见我哋，唔好搞我大跌啦！你哋究竟收咗几多钱喺度搞事噶？不如你话俾我听，你收咗几多钱帮人做嘢？警察系应该为人民服务，而唔系为一个用暴力同埋鸦片管治人民嘅政权服务。咁唔通你觉得香港俾翻中国管会好啲咩？你咪冇得揀噶！我哋去美國結婚生仔，嗰啲同呢度完全唔同嘅生活啊！你仲想逃避到幾時啊？定係你驚坐監先匿埋啊？我驚坐監，我呢一年同坐監有咩分別啊？根據香港現時執行嘅緊急法令，你嘅行為對香港治安已經造成嚴重損害。你信嗰样嘢就唔好逃避。你知唔知道有人喺沙头角起咗一个六七真相与和解纪念碑啊？佢哋唔系谂住起咗个碑，就真系有真相同和解系嘛？当你好爱呢个地方，好爱呢度嘅人嘅时候，你就自然会不惜一切咁保护佢。